婚姻真正嘅意義，唔係迎合親戚朋友嘅言談，亦唔係為咗維繫家族嘅血脈，更唔係因為年紀到咗必須要履行嘅義務。婚姻更深層次嘅意義就在於，我哋就係需要一段好深嘅連結，我哋就係需要有人可以滿足我哋嘅需求，哪怕只係有一個。凡事有個人商量，人生中嘅大事可以有個人喺身邊，就唔使獨自去面對啦。點解好多人嘅婚姻唔幸福嘅呢？愛情同婚姻佢唔係同一回事，佢完全係兩個範疇嚟㗎。愛情係唔確定性嘅需求，而婚姻呢係確定性嘅需求。我相信人係貪新厭舊嘅，人嘅骨子裏有一樣嘢叫做本我，而婚姻啱啱佢就係一個約束，係一個制約，佢係一個邊界，佢係一個法律，佢約束咗人性入邊嘅本我。如果冇婚姻呢張紙，就會發生好多婚外情㗎啦。